我個仔唔見咗，聽講我成日同你阿豬女喺埋一齊，我過嚟睇下喺咪喺邊啫嘛。我個仔叫阿明啊。哦，你就係阿明嘅阿媽。係啊。唉，咁你嚟得啱啦，我哋正想揾你。你個仔阿明啊，拐走咗我個女啊！我仔拐走你個女？唔係啊嘛？咩唔係啊？嗱，你個仔啊寫俾我女嗰封信啊，喺度啊！嗱，你睇啦。我個仔又唔識字嘅，點會寫信俾佢個女啫？阿明阿媽係嘛？呢封信咧就確實係阿明寫俾阿豬女嘅。嗱，有你個仔嘅簽名㗎。我又唔識字，點知你係咪作出嚟屈我㗎？哇！乜你份人咁講嘢㗎？家真係你個仔拐走我哋個女喎！啊，你仲話我哋作出嚟嘅？你講嘢咁㗎，橫邦棒嘅你。咁係啊嘛！你要我條街問下，我個仔咧出咗名老實，擔屎唔偷食嘅，點會做啲咁嘅嘢啊？